嚟緊就都係一個面試嘅季節啦，帶小朋友去做啲咩呢？我諗就各適其適嘅，建議就係將嗰個學習生活化啦。我覺得有啲咩特質，我哋希望可以見得到啦。我希望家長咧，其實係尊重小朋友嘅。尊重小朋友係點樣可以見到呢？好多嘢你可以俾佢嘗試咗先，而唔係家長去 dominate 咗 interview。你會睇到佢所有嘢都係安排好晒俾小朋友，佢冇乜嘢嘗試嘅機會。咁呢個就係比較弊嘅，因為我哋學習係長遠噶嘛。呢一刻你可以操縱到佢做啲乜嘢嘢，但係到佢將來大個咗，佢如果完全依賴你，都唔係一個健康嘅事啦。第二樣嘢，我哋希望見到嘅就係家長好了解小朋友嘅，充分了解佢由生活去到佢哋嘅性格、學習嘅模式。呢個我哋都係希望家長可以充分了解。了解完之後呢，其實就接受小朋友有優點、有缺點。我哋希望就睇到家長係陪伴住小朋友係一齊去學習、一齊去成長咯。每一位都有佢哋嘅多元之優，某一啲方面咧，佢哋係一個好閃亮嘅星星，有待學校去發掘，去同屋企一齊合作咧，去令到佢哋閃亮。第二啦，我覺得優才嘅學生咧，其實就係追求卓越嘅，感受到學習嘅喜悅嘅，呢個好重要嘅。咁佢哋有啲乜嘢嘅特質去做到呢樣嘢呢？咁我諗我哋嘅教育呢，其實除咗學術以外，我哋希望小朋友係掌握一啲生活嘅技能。尤其是我哋而家講嘅21世紀嘅技能，小朋友係善於溝通嘅，communication 係好好嘅。佢哋係有 collaboration 嘅，一齊合作去學習，合作共贏嘅。第三樣嘢，佢哋係真係愛思考、懂思考嘅。佢哋有佢哋嘅 critical mind。最高層次啦，我哋希望有空間讓我哋嘅小朋友咧係 creative 嘅。優才生咧，佢哋係好有創意嘅，希望佢哋就可以 keep 住佢哋學習上面嗰份好奇心啦，喜愛學習啦。因為未來嘅世界咧，其實真係好複雜多變。以往嘅世界比較單一啲，可能學一樣嘢可以用得比較耐。但係其實而家我諗技能可能比知識更加重要。咁我希望小朋友喺所有嘅優才生喺度畢業之後咧，都可以帶住佢哋嘅唔同嘅技能啊、態度啊、知識啊，去應付未來複雜多變嘅世界咯。嚟緊就都係一個面試嘅季節啦，帶小朋友去做啲咩呢？我諗就各適其適嘅，建議就係將嗰個學習生活化啦，因為我哋都係相信學習即生活呢一套嘅。咁將佢唔同嘅學習無論係語文又好、數理又好、生活常識又好，將佢係注入一啲生活嘅場景啦，咁令到小朋友個學習比較去自然一啲啦。至於坊間會有一啲面試班或者一啲熟習面試技巧呢個唔反對嘅。即係如果你覺得小朋友係需要呢啲 warm up 嘅，佢係需要一啲嘢去俾佢經歷過令到佢去熟習啲，或者令到你自己安心啲嘅話呢，其實都可以做。不過呢個唔係主題，主題其實就係讓佢將佢嘅學習融於佢嘅生活咯。